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米哥，今日嚟到黃大仙分店，同大家一齊嚟睇下我哋 Tiki Home 新翻嘅產品啊！最緊要係咩啊？佢5分鐘快速煲水啊！然之後咧，仲有4大功能啦，有呢個雙層嘅隔熱啦，然之後有不鏽鋼304嘅內膽啦，同埋360度無線底座，點樣用都冇問題嘅。喺安全上邊咧，今次咧都做咗好重嘅功夫啊！佢咧煲完水滾咗之後咧，會自動斷電啦，暫停功能，即係話如果啲水咧真係唔小心煲到滾晒啦，都會自動咁樣停電，咁啊安全係拉滿嘅。咁啊操作亦都係好簡單啦，打開嗰個入啲水落去，拍翻埋佢，放喺個底座度撳個掣，咁就煲到水啦。老人家都可以用到嘅，唔會話好複雜。仲要係原裝行貨1年保養啊！另外係符合香港機電工程署嘅標準㗎，真係可以安心使用啊！變賣成幾嚿水啊！我哋而家88蚊啊，可以帶佢翻屋企啦。除咗個電熱水煲之外 ，Tiki Home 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精選小型家電，全部都係符合香港機電工程署嘅標準㗎。大家記住快啲嚟淘多多睇下啦！